早晨啊，等咗咁多日咧，終於都好天，仲以為今日有雨。今日咧，終於都可以有去行山，唔係喺公園啦。等我準備好我嘅衫先，着咗件風褸，但係其實之後都有啲凍，所以要入邊再加翻件羽絨喺入邊。今日個公園係勁靚咯，去咗屋企附近10幾分鐘車程嘅一個大公園。total 都行咗差唔多成3個鐘頭，唔係3個半鐘頭，都行咗幾耐下。咁沿途都係有人放狗啦，跟住好多羊我都見到。其實我哋中途咧入咗有一個超多羊嘅農場，係一定要必經過呢個農場。佢係特登有條路開咗俾我哋要擒入去嘅。咁啲羊係勁大隻，跟住不停咁望實我哋，勁驚。其實有少少驚，不過還好佢係冇撞我哋。係啦，咁就不停行。今日真係好天，同埋有少少涼，所以都行得舒服。呢3個半鐘都係幾舒服，同埋條路都幾好行，因為冇泥路啦，同埋可能因為已經曬乾咗嘅關係，所以都幾舒服。係啦，咁今日就行咗3個半鐘，好健康，毛毛都好攰啦。我哋下次再行啦，拜拜。